水嘅，即係我哋啲水只係可以向上走。Water drains only upward。嗱，咩叫做 impermeable lower boundary 咧？即係下邊唔走水㗎，即係呢個咁嘅模樣。左手邊呢張圖，佢就顯示一個 clay area 大約10 米度啦，係嘛？佢 water flow 淨係可以向上走。下邊咧 impermeable base 即係走唔到水。嗱，呢個就係左手邊就係講緊我哋題目 example 3大陸嗰個狀態啦。咁如果係假設係上右走下右走咧，咁啊右手邊呢張啦。咁所以咧上右走水好明顯啦，走得水嘅即係嗰啲 pore water pressure 佢 dissipate 咗消耗得快啦。咁所以佢相比之下，右手邊上下走到水嘅，佢就係 faster consolidation， 即係用短啲嘅時間去做到佢個 consolidation 啦。反之，我哋 sample 3而家呢個 example 就係慢啲啦，相對地。不過而家我哋就 consider 條題目係 consider 呢個咁嘅情況 ，OK？ 嗱，佢就話啦，喺呢個10 米厚嘅 clay layer 咧，係喺上邊係一個題目。咁佢哋話呢個 construction of 呢個 abutment 咧係將會增加咗 total vertical stress in clay layer 大65個 kN per meter square， 即係6.5噸每1平方米。起完之後咧，佢就會增加咗 total vertical stress。OK， 咁啊佢話 for 啲 clay 咧，佢就有啲咁嘅 parameter 啦 ，CV、CR 嗱 CV 咧就提一次咧就係 coefficient of consolidation， 就冇考慮 vertical drain 嘅，冇嗰啲走水嘅。如果我哋有走水咧 vertical 有我哋裝咗嗰啲 vertical drain 咧，咁我哋有個 coefficient of consolidation with radial drain， 咁呢個就係7.9 meter square per year 嘅。OK， 嗱呢個兩個單位一樣。呢個 MV， 記唔記得呢個 MV 係咩啊？有冇印象啊 ？MV 嗱 MV 咧上堂介紹過㗎啦。嗱我再講多次，呢個 MV 咧就呢個 volume coefficient of compressibility 係啦，即係話形容係講啲咩？就係話佢究竟可以有幾大程度可以減少個 volume decreases 係咩情況之下？就係當你個 effective stress increase， 即係話當你上邊有 loading 砸呢啲咁嘅 clay layer 嘅時候咧，佢可以有幾大程度係可以將個 volume decrease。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仲有一個 MV 去形容呢個 clay layer 嗰個 compressibility 可被壓縮的程度，去形容佢呢個泥呢種特質。OK， 呢個 MV 好啦，佢話嚟啦，條題目真正嚟啦。佢話 The design requirements that all but the amendment of the settlement due to consolidation of the clay layer will have taken place after 6個月。即係話咩咧？即係話佢差唔多全部嘅 settlement 都會喺6個月之前都會完成，除咗 but 啫嘛，all but 除咗25mm之後咧，係會喺6個月之後發生嘅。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嗰個處境題啦。OK 呢度，跟住佢就話啦 check 咩啊 ？check 咩啊？佢話如果條 sand drains 400mm 直徑 ，OK， 即係我哋所講嘅 RD 啦，咁都係呢個直徑啊嘛，係嘛？咁我哋如果計數 RD 就當係200啦，RD 同 radius 啊嘛。而家佢個窿轉個窿係400mm直徑 ，and its spacing S 3 米，即係窿同窿中間嗰個派餅仔 in square pattern 係3米中至中。嗱 square pattern 嗱我碌 back 翻呢一頁啦。嗱呢個情況 square pattern，OK， 佢就派餅仔啦。S 呢個咧就係3米中至中，呢、個就係 S 3米中至中。呢、個 RD 頭先佢個窿係直徑係400，咁所以呢個 RD 係200。同埋一條 formula 嘅一條 formula， 呢個 R 咧亦都係透過 spacing 揾出嚟嘅，呢、個 inference zone 0.56、0.58定0.56S、0.64S。
佢就問啦，你 check 究竟呢個400mm 直徑嘅窿太餅仔3米中至中 in square meter 係可唔可以做到以上嘅情況？可唔可以做呢個情況？咩情況？就係話我喺6個月內或之前，我要差唔多做晒 consolidation，除咗25mm，除咗25mm。嗱，呢個就係處境題。嗱，咁首先咧，我哋要揾佢嗰個究竟係呢個咁嘅，又係叫 configuration 啊嘛，呢個咁嘅配置之下，呢個前設之下，我哋揾翻佢個 final settlement 先。嗱，final settlement 點揾咧？就係呢個 mv delta p pi h。mv 就係呢個0.25啦 ，delta p pi 即係佢個 increase 啦 ，increase 咗幾多係嘛？呢個題目講咗啦。increase the total vertical stress in KA 係65，所以呢度65啦。H 係個 thickness 厚度都係題目俾咗10 OK， 計出嚟咧就係162.5mm。嗱，又撳一撳機咯。嗱，留意咧，佢個0.25咧係個單位係 meter square per mm 啊。撳唔撳到啊？大家？嗱，個 MV 咧係咪0.25 meter square per mm 嘅？嗱 mm 咧，我哋嗰邊就即係簡單都講解過。mm 就其實係10嘅3次嘅 kN，因為我哋 mm 係10嘅6次方，嗰度解釋咗mega係啦。咁所以呢個係等同於0.25 meter square per mm 係嘛？咁但係 mm 佢個答案係錯咗。佢答冇錯。我哋咁樣寫咧，係想解釋翻俾大家知，佢走出嚟呢個答案係應該係 M 嚟嘅。MM 係啦，係 MM。嗱呢個咧，我哋點樣去睇咧？之前早幾堂咪講過嘅，有時大家唔記得咗，喂，我唔知究竟計出嚟係 M 啊、N 啊、KN 啊定咩咧，咪好亂嘅。大家可以試下用呢個方法咯，即係考試嘅時候或者 check 嘅時候，究竟我哋有冇計緊係咩單位？啊，呢個係等同於呢個0.25 meter square per mm，OK？咁呢個就係65 km per meter square，呢個係題目俾嘅，一個10 bit 都係題目俾嘅厚度。嗱，咁我哋好似當計數咁樣啦 ，meter square cancel out 係嘛？呢個分子嘅分母 cancel out 啦，呢個 kn 呢個 cancel out，咁呢個乘翻嚟出嚟個答案就自然係 meter 啦。
係嘛？咁所以如果假設係咁樣計嘅，你係0.25除10嘅3次方乘65再乘10咧，應該係0.幾 beta 嘅。咁啊等同於個咧 Lecture Notes 嘅162.5 mm 咁解嘅。係，即係我想透過呢嚿雲，透過呢嚿雲話俾大家知，其實我哋得出嚟嘅答案咧，根據Lecture Notes咧，如果你唔轉化單位咧，係162.5 mm 嘅。不過係想話俾大家知，其實162.5 mm 咧係咁樣嚟嘅。咁當然呢個就係計出嚟就係0.162咯，162 beta 啦，係咪？咁 beta 化翻個 mm， 噴頭翻3個位咯，然後變咗Lecture Notes所講162.5 mm，就咁解。即係如果我叫大家就咁撳咧，照撳咯，撳機0.25乘65乘10，係啊冇問題啊，162.5 mm， 但驚大家唔知點解啊？咁我哋咁樣去，即係再進一步叫做深層次啲去了解下。嗱呢個我講咗啦，嗱呢個 KN 咧就係 kilonewton 啦，kilonewton， 我哋 K 就係1000嘅，mega newton mm，mega 咧就係10嘅6次。10嘅6次咧，亦都係等於1000個 kN， 等於1000個 kN。係嘛？咁1000就10嘅3次方咯 ，K 都係10嘅3次方喎。又係翻中和數啦。同一個 base 個次方係可以加嘅，所以10嘅次方咧就係3加3咯，10嘅6次咯。就係咁樣，即係解釋翻俾大家知。阿 Sir 啊，掛咗黑嘢，啲紅紅潛時留喺安全嘅地方嚇。好安全啊！我哋依家唔該晒，唔該晒，唔該晒，唔該晒。總之黑雨走先走啦，係嘛？黑雨除下先走咯。你而家黑雨就唔俾走咯。係啦。好啊。好啊，咁啊留低一個好啊，得㗎啦，我哋會喺度紮營㗎啦，唔該晒。唔該晒，唔該晒。咁樣啦，呢個有冇問題？呢個俾大家即係冇 understanding 啫。黑緊啦，咁鬼勁。計咗個 total 嘅 settlement 就162.5 mm。咁都嚟啦，我哋嚟咗啦。時間6個月，又話呢個細啲6個月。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究竟喺呢個6個月嘅 settlement 係其實係嗰個 degree 究竟係做緊幾多個 percent 咧？咁題目講咗啦，就話6個月前咧，佢咪話差唔多全部啦，差唔多全部都 settle console 咗㗎啦，consolidation 已經完成㗎啦。除咗25 mm 喺6個月呢個 timeline 裏邊，咁所以咧，我哋咧減一減之後 ，final total settlement 減咗25 mm， 再除翻個162.5，就係0.85。呢個又唔係咩 formula 嘅，呢個純粹係對題目嘅理解一個 pro rata 計法嚟嘅啫，冇乜特別嘅呢個。得唔得？你俾解呢度，即係話喺6個月或之前，佢已經完成咗85% 嘅 consolidation。有冇問題？去到呢度，你理解？呢個唔理解。嚇？唔係好明。嗱，你題目呢度話咩啊嘛？頭先話呢個問題嘅症結所在就喺度啦，重點。Design requirement is that all but 25 mm of the settlement due to consolidation will have taken place after 6個月之後，即係話呢個25 mm 嘅 settlement 係喺6個月之後發生嘅。咁即係6個月或之前咧，其實佢已經係完成晒 consolidation， 除咗25 mm。係啦，冇錯，所以162.5減25咧，再除翻個162.5咧，0.85，呢個85% 就係話喺呢個6個月時間性上，在之前啦，其實佢已經係完成咗佢應該要總 consolidation 嘅85%已經完成咗啦。呢個係純粹係考下大家對題目嘅理解嘅啫，呢個係冇乜特別嘢。好啦，因為而家我哋係有 vertical drain 㗎嘛，係嘛？係話有 sand drain 㗎嘛，咁所以我哋睇翻啲有 sand drain 嘅 formula 咯喎，開始。diameter sand drain 0.448 mm 冇問題啦，題目 given。RD
RD 因為直徑係400啊嘛，咁我哋計數或者睇圖啊睇表咧係講半徑嘛 RD 啊嘛，所以係0.2，0.2，跟住 square pattern 唔係你講，唔係我講，係題目講，唔係 square pattern。square pattern 頭先係0.562幾嘛係嘛？呢度係嘛？呢條關係式嘅喎係嘛？0.564 S 呢條題目係講3m。嗱呢度0.64 S，呢個就照匹啫，0.64乘3m就1.69，呢個冇問題啦。好啦，呢個 n 就係 drain spacing ratio。drain spacing ratio 就大 R 除以 RD， 大 R 係1.69，嗱呢個計出嚟嘅係咪？呢個計出嚟嘅，但係放心啦，你考試咧呢個咧，考試都係會俾嘅，即係呢個圖仔呢條式會俾，呢個圖仔呢條式會俾，放心，唔需要記。但係你要知道大家個 difference 啦，即係千祈唔好題目俾 square pattern， 你就好粗心大意地用咗 triangular， 咁就錯晒㗎啦。OK， 嗱計咗大 R。RD 知道啦，係咪？頭先 RD 就係有個底面下係400啊嘛，咁一半就講緊 RD 啊，咁咪200咯，咁200即係0.2啦。咁所以咪1.69除0.2咯。1.69 meter 0.2 meter 係嘛？你要一定要單位一致，你先至可以做到8.5嘅。你千祈唔好1.69 米除200，咁啊你4個啦，咁啊計數晒數㗎啦。OK。一個 ratio 8.5，好啦，到 TR time factor， 即係 time factor for radial drainage。time factor 呢個頭先啲 formula 一出碌時呢度 OK，CRT 2R square，CRT 2R square，CRT 就係0.5啦，因為係6個月啊嘛，6個月即係半年啦。半年所以就0.5 year，OK， 0.5 year，CR 7.9，呢度7.9係嘛？呢個7.9 meters per year，OK， 咁所以咧呢度咧一定要同一個單位，同一個口徑啊，係嘛？我哋叫同一個口徑，所以呢個 time 咧 T 咧，所以都係用 in terms of year。咁因為題目佢係用6個月。6個月所以0.5啦，半年啦0.5，OK， 所以0.9，所以呢個係7.9乘0.5，再除翻成個 ER square， 咁呢個就係計算完出嚟之後咧就0.35啦。有冇問題？使咪停一停，等大家消化下理解下。點解 example two 咧個9啊用month，依個用年？因為呢個 CR 係用年per year，係啦，咁所以呢個咧 T 咧都係用 year 做單位，係啦，所以唔好搞錯，你唔好 CR 落去俾你用 year， 你 T 嘅擺咗個6落去咧。咁佢真係麻煩啦，麻煩係啊。會唔會蚊㗎？可以嘅，佢俾你蚊。佢俾你蚊，如果係俾你蚊嘅就蚊咯。哦，呢度係啦。不過通常呢啲，呢啲都係 per year 㗎啦。係啦，通常都係 per year， 因為我哋講 consolidation 啊嘛，以年做單位嘅嘛係。同埋呢個 MV 咧，通常啲書籍咧都係 per mm 嘅，per mm 嘅。好少佢話 per PA。好似我想問下呢度計㗎乜？嗰個0.87係咩嘢？睇圖。呢個0.87咧就係講緊 degree of consolidation under 呢個有 radial drain 嘅情況之下，係
係啦，佢嘅 consolidation 幾多？呢個係冇嘅，冇 vertical drain 嘅，係啦，呢個就有 vertical drain 嘅。OK 係啦。嗱，去到呢個0.35有冇問題？大家有問題係啦，即管提出。嗱，如果冇問題，我哋繼續啦。嗱，我哋有個 parameter 啦 ，n 啦，8.5啦，同埋 TR 0.35。今次我哋繼續睇翻我哋嗰個表啦，一個表，呢個表係 under 有 vertical drain， 即係有 radial consolidation 呢個情況之下我哋睇嘅。嗱 ，n 就係8.5啊，8.5，跟住就0.35 time factor， 咁照板煮碗啫。8.5喺唔同十中間畫條線，咁都係呢條線咧就係傾向10啦，係咪？8.5，嗰個0.35咧 time factor TR 0.35。要撞佢咯，0.35，呢個0.2，0.3、0.4一樣啦，照板煮碗。它撞出嚟係咪大概一車碌時所講啦？係嘛？我聽到有話係啊，差唔多啦，係嘛？587，係嘛？587即係87%。嗱，咁所以咧去到呢度咧，我哋要清楚了解咗。即係話，我哋喺呢個時間線上面嘅6個月裏邊咧，喺冇 vertical drain 嘅情況之下，佢就完成咗80%。喺有 vertical drain 呢個 configuration 之下，佢就完成咗87%，係嘛？我哋揾呢兩個數做乜嘢啊？就可能 combine 啦，好明顯係嘛 ？combine effect 佢哋共同產生個效果係點咧？開始唔識啦呢個。嗱呢個啦。咩叫 half close？ half close 咧 ，half close 咧，即係等同於頭先我所講嘅呢個圖，走一半，下邊係 impermeable， 不滲透，即係唔走水，得上面走嘅啫。half close， 呢個係一個字眼上表達嘅啫。但係我哋嗰個叫做理解上啦 concept 上咧，就係睇呢個左手邊呢張圖。考試唔會問你咩叫 half close 嘅，放心。咁就一定個 D 係等於10啦，如果 half close 嘅話。係啦，冇錯。如果係上走下走嘅，就變咗 H 係要長嘅，H 要長嘅。咁呢個我哋三號簡單啲啦 ，half close。嗱，都係睇翻條 formula， TV 等於 CV，TD 除 D square，CV 4.7， OK 都係頭尾嘅，4.7 liters per year。T 需要係6個月0.5，一半係嘛，即係半年啦。再除翻 D square，D 係攞全部啦嚇，攞10。square 除出嚟就係0.0235啦。得唔得？夠計到0.0235。D 嗰就喺邊度嚟嘅？嚇 ？D 喺邊度 ？D 係厚度啊？厚度啊嘛，係講緊嗰個你計算個 clay 嘅厚度。嗱，如果你計到0.0235咧，嗱今次你又唔好查錯表咯，要查翻上一堂嗰個表喎。因為而家講緊係 vertical 啊，你
佢呢個 drainage。TV，所以睇翻 TV，即係睇啲數。所以咁咪嗱0.0235即係 in between 0.031同埋0.007，唔知係咪中間？係嘛？咁你可以 prorata 計一計佢有時間。嗱，如果0.0235咧，好明顯佢個數係 in between 10至20%咯，係嘛？屬於佢個 natural loss，計出嚟係17%，係嘛？即係0.17。嗱，即係話去到我哋呢個步驟咧，我哋之後再 look 我哋嘅問題，我哋 look 我哋所做嘅嘢，so far 做過啲乜咧？就係、我哋做咗個揾咗個 total settlement 啦 ，OK， 揾咗嗰個時間性上，因應翻佢題目所問嘅時間性，究竟係有幾多個 consolidation 啦 ，OK， 然之後又揾咗佢。我哋而家有 radio drain 㗎嘛，有個 radio drain 呢個 effect 嘅時候，佢個 UR 係幾多？冇純粹考慮 radio drain 嘅時候，佢個 UV 有幾多？將佢兩個 effect combine 埋一齊扮 formula， 揾咗個 combine coefficient of consolidation。呢兩個咧就照 print 翻入去啫，呢兩個。嗱，又唔好怕醜，唔好客氣，撳一撳，你會揾到呢個 combine coefficient of consolidation 係咪89%？100% 係代表啲咩？要比較喎 ，compare with 翻咩咧？就 compare with 翻我哋之前呢個85%呢個 requirement， 同埋呢個係 requirement 嚟嘅。咁你計出咗80%係大過85，咁所以咪 OK 咯 ？OK 咯，呢個 OK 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我哋派3蚊鐘至鐘每個窿直徑40就可以 achieve 到呢個 condition。achieve 到啦，即係 achieve 到佢可以 consolidate 咗85%，剩翻25%呢個 settlement 係可以容許去6個月之後發生，就係咁解啦，就係咁解。嗰個答案咧，可能你0.17或者0.87咧睇錯圖睇錯表嘅話咧，
有機會可能計錯數啦。咁我又想問一個問題，出呢個題目咁嘅話，會唔會一定係大過佢或者 OK 咧？會唔會係出橋啊？一定係會有細個嘅問題。即係會唔會計出嚟嘅答案係細過85%啊？係啦。我答唔到你，不過我覺得通常都應該係 check 一定係大過 OK 嘅。咁即係話，如果 check OK 就肯定會有機會睇錯表而係對錯數啦。我相信個題目個前設係通常都係會 check 完之後係 OK 嘅，係好少話check 完之後話唔 OK 嘅。呢個都攞嘅問題。通常啦，通常啦。咁即係計到喎，如果我係大我，基本上我唔會睇錯表啦。基本上係但係我唔知會唔會校方特登話唔緊要咯，唔 OK 咪唔 OK 咯，唔 OK 都唔係錯㗎。係。啱。你出咗唔 OK，即係講現實情況啊！如果假設你出咗唔 OK，你咪太多啲咯，你個 space 咪密啲咯。你唔係3米中意咗2米2米半2米都得㗎。即係咁樣啫，係咁嘅意思啫。即係只不過就住喺讀書層面上、考試上、功課上，通常佢嗰個編答 approach check 完之後咧，通常都係 OK 嘅。係啦。因為我哋有幾科計數都係多數 OK。通常都 OK。有啲 still 啊嗰啲。通常都 OK。再一半啊嘛。我幫我呢條線呢個對啦。我因為怕嗰啲圖片咧唔清晰。咁所以要睇清睇楚啦嚇。咁有時圖表睇得唔清楚，即係譬如呢個我哋講緊大約手去做就得。0.053啊嘛。如果你0.053，如果你查表就論盡啲咯，難睇啲咯，係嘛？0.053睇 curve 又難睇喎。係咯，譬如你睇呢個0.053，好難睇㗎嘛。係啊。呢個做出咁嚟。你咪唯有係用呢個咯嚇。係啊，人哋做到出嚟。好啱談計咁樣咯。係啊，我啱啱。係咯。大致上兩隻sample就高呼咗㗎啦。咁就基本上完成晒我哋呢個課程講 soil 嘅呢一 part。soil 呢一 part。大家都大家都